歡迎嚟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紫薯椰汁西米糕，大人細路都會鍾意食嘅。Let us begin。Hello， 我係戀意廚房嘅大叔。今日要示範俾你睇嘅咧，就係紫薯椰汁西米糕。咁其實佢同之前整嘅椰汁糕咧係有啲似，但係就椰汁同個西米份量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因為個底嗰度啦，我要擺60 gram 嘅西米，咁呈現咧就會下面係西米，上面係椰汁。咁再加上咧，要紫薯攞佢個香味同埋嗰個紫色整靚佢嘅，咁所以咧就會有啲唔同，同埋落糖啊各方面唔同。因為如果你全部啲糖好似之前我整其他嗰啲咁，你個椰汁太多糖，咁變咗喺底下面嗰個西米你咬落去嗰陣時就變咗唔甜啊。咁所以咧就有少少加糖要落西米度啦。另外咧仲會加少少粟米，咁你就唔會成個嘢腍腍地，就會有少少粟米咬落去有少少口感啦，食落去會仲更加好食嘅。咁而家就示範俾你睇點樣做 Let us begin。嗱，首先咧就煮西米，咁咧水滾咧就落西米啦。咁西米咧就要有啲浸同唔浸嘅，咁我就會建議咧就浸一浸佢先煮，就會好少少。咁咪攞少少凍水浸一浸佢嚇。咁你擺落去咧，水滾擺落去煮咧，煮佢幾分鐘，你見到差唔多透明咧，咁你就可以熄火攞去焗噶啦。咁焗佢幾分鐘之後咧，咁你就可以去過冷河，咁你洗一洗嗰個西米。嗱，唔使驚嘅，因為西米一陣咧要再翻煮一陣嘅，所以咧你揾凍水咧洗頭水沖咧都唔緊要。咁當然啦，如果你有凍嘅食用水咧，即係煮過嗰啲水咧，就仲更加好啦。嗱，而家我就先紫薯咧就去皮。嗱，去完皮之後咧，就盡量要切細粒啲。嗱，因為蒸嘅咧，咁咧就容易啲蒸。咁一陣整嗰陣時咧，即係整溶佢咧，變咗好似薯蓉咁咧。你整溶佢咧，你越細咧，你蒸得越腍咧，就越方便嘅嚇。咁你話除咗紫薯之外，點解我會加粟米喺嗰個西米度咧？因為粟米嗱，一嚟佢本身甜啦，二來佢咬落去咧有個口感啊，唔會成個糕咁樣都係軟腍腍。嗱，呢度咧可以再強調，例如呢個嘢甜品咧係可以做無糖。我所有嘅糖唔理喺西米呢邊又好，喺椰汁嗰邊都好，你完全唔落。嗱，因為椰汁嗰邊咧個紫薯咧其實佢會甜甜地啦，椰汁有少少甜味啦。咁西米嗰邊咧就真係冇乜味㗎，但係咧就勝在個粟米咧，如果你攞新鮮粟米去蒸咧，佢夠甜㗎。基本上你唔需要話我要好識揀，你就可以。嗱，粟米咧，咁如果你知咧，你睇我之前嘅影片，你都會知我中意用叉，咁咧就切出嚟一粒粒咧就會比較鮮明嘅。咁當然啦，你可以用刀切。嗱，你用刀切咧就冇咗個味，咁睇落去咧就冇咁靚嘅。但係一樣得，你想快咧就可以咁樣。嗱，其實你中意嘅啫，因為最終係你食嘅，所以你覺得邊一樣你方便咧，就用嗰個方法就得㗎啦。嗱，你可以兩樣擺埋一齊嘅，其實真係冇乜所謂，因為紫薯你啲汁會可能過咗落去啲粟米度，因為你一陣整完成個都係紫色㗎啦，所以其實係冇乜關係。咁你若果想，你可以分兩個兜嘅，但係我咧就大火蒸25分鐘，跟住咧就蒸熟佢啦。你驚呢道汗水咧，你可以攝張紙喺嗰個蓋嗰邊，咁佢會斜斜地之餘，佢仲會吸少少水。咁你咧就唔驚咧蒸汽水咧就滴翻落去嗰啲薯仔喺紫薯或者粟米度。嗱，我通常蒸嘢咧就用呢個方法嘅。嗱，而家粟米煮好啦，你睇下佢變晒差唔多透明啦。咁跟住咧就已經焗完啦嚇。咁而家咧就過冷河。嗱，
你過一過咧，啲粟米出晒，啲西米出晒嚟㗎啦。咁嗱，倒完落個碗之後咧，你會見到嗰個撈咧會仲有嘅，你就刮埋嗰啲啦，梗係冇晒啦嚇。之後咧，我哋就擺埋一邊，因為要等個粟米蒸好咗之後咧，咁攞呢個去煮，加糖，就再加粟米去煮。嗱，佢去煮之後咧，就唔係要煮滾佢，淨係要啲糖溶，所以咧就唔使話要好大火嗱。首先咧，而家咧啲紫薯咧蒸好咗啦，揾叉壓好容易就壓碎㗎啦。係啊，就將佢變成糊，因為你一陣溝落去啲椰汁度咧，就你將佢研碎咗之後咧就容易啲。你到最尾咧都係會有好多咧用唔到，唔使驚。嗱，呢一個步驟咧就純粹個人喜好啦。你中意深色啲，好似我整出嚟嗰個咧，你就可以用咁多薯仔。如果你話你唔想咁深色咧，咁你落咧就唔好落咁多啦。咁呢個真係睇你個人。如果你話淨係想要色嘅，你唔需要佢甜味，唔需要佢香味咧，你可以用啲紫薯粉去撈都得。但係咧有新鮮嘅，點解唔用新鮮咧？紫薯都唔係好貴嘅。至少我喺美國買唔貴啦嚇。而家首先咧就要整咗嗰個西米先。西米倒落去慢火，跟住就加40g糖。然之後加埋啲粟米，總之你搞到啲糖溶晒咧，可以熄火啦，唔使要煮滾佢，唔需要，因為粟米熟咗，西米熟咗，你淨係想佢整溶啲糖，所以咧就開慢火就將佢攪勻嘅。攪完之後咧就可以畢落去啲模度。今次咧你會見到啦，如果呢一個食譜咧正常咧係可以整到16個細嘅。佢好似個蛋撻模，但係我冇咁多個，同埋我平時整咧就用一樣都係玻璃兜，跟住整好之後就將佢切正方形一嚿嚿嘅。但係今次拍片俾你睇就做一個唔同啲，咁其實可以用譬如蛋撻模啊，或者用其他模去整嚇。咁如果你用蛋撻模咧，正常 size 唔係大嗰隻咧，就可以整到16個嘅。咁我今次咧就整12個，再加上一個用玻璃兜裝嘅模，咁兩個俾你睇晒可以點樣整啦。你見搞到嗰個糖溶晒咧就得。你點樣知道個糖溶晒？你攪佢嗰陣時聽唔到啲沙沙聲，嗰啲砂糖嗰啲好似沙咁嘅聲咧，就溶晒，咁啊可以熄火噶啦。唔需要話煮到佢滾嚇。頭先口誤係10個蛋撻模，跟住另外再加一個玻璃兜裝嘅嚇，老人痴呆向嗰邊方向發展你咧就唔好擺太多，因為咧你想喺個頂度有一陣咬落去咧香好味之餘咧，唔好太厚，因為你始終都係想個椰汁同埋個紫薯嗰邊嗰個香味同埋嗰邊個口感多啲嘅。咁如果你話你實好中意食西米嘅，我遲啲會整一個西米糕，咁可以滿足你。但係呢一個咧真係唔好落太多，一層咁咪好啦，薄薄地嘅一層，咁靚之餘咧咬落去啱啱好。椰汁呢度咧其實同之前我整嘅椰汁糕都一樣噶啦。水啦、奶啦，跟住椰汁啦，跟住呢度咧就會加埋紫薯啦，加晒所有嘢咧攪大概1分鐘之後先好去開火。你等佢嗰啲嘢融合咗，開火之後咧就要加嗰個魚膠粉。咁你講下你睇下魚膠片咧，咁就揾啲凍水浸一浸佢先好擺落去啦。你攪勻佢咧，跟住你開火煮，一路都要攪嘅。你會見到嗰個紫薯咧未必會溶晒，你唔好理佢，因為一陣咧我哋都要過隔一隔佢，跟住就將啲未攪勻嘅加晒佢，咁嗰個成個嗰個糕咧就會更加滑嘅。咁呢度你就睇啦。如果你想咧，你可以落譬如一半紫薯先，跟住個顏色你覺得唔夠深，再慢慢加。但係我不嬲咧，就將佢全部整晒，因為紫薯都健康㗎嚇。
你顏色深少少冇乜所謂，因為一個我覺得啱啱好。當然啦，有睇下個人喜好，你有陣時中意啲顏色淺啲嘅，咁冇乜問題。咁呢啲係隨你嘅啫但係你越少咧，嗰個紫薯嘅香味同埋個色咧就會越少，咁你自己要搞啦。同埋如果你係譬如整無糖嘅咧，咁就真係盡量唔好少，太少個紫薯，因為唔係真係唔甜冇乜味嘅。嗱，魚膠粉落完啦，一樣啦，一路搞一路搞，跟住應該咧滾嗰陣時，所有魚膠粉咧就溶晒㗎啦。嗱，你睇下佢滾啦，跟住咧啲魚膠粉就應該啱啱好溶晒。嗱，你見到佢咧就好似已經攪溶晒，其實唔係嘅，因為佢個紫薯有啲纖維嘅，佢嗰個纖維嗰啲部分咧係用唔到嘅，咁我所以過濾咗，跟住之後咧你整嗰個椰汁糕咧先會滑嘅，咁呢一個部分咧我就唔要啦，整翻呢啲渣就你中意可以食嘅，因為甜嘅跟住呢度倒落去咧。就要9分滿，就唔好去到頂，因為佢硬咗之後咧會啱啱去到頂㗎，所以你唔好倒得太滿倒好晒之後咧就擺落雪櫃最少6個鐘最好就過夜，咁跟住之後咧就可以食㗎啦就係咁簡單，我整到你都整到啦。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咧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哋啦，Thank you，拜拜。